我應該咁樣就單睇到嘅也有。哇！好，出發啦！啊，見到你。Hello， 係啊，出發啦我哋。哦。好正，同今日嘅天氣有關。係啊，跟住我講一個總算半個鐘，小華已經瞓着咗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前面呢 part 盡量講快啲啦，要俾大家即係用下啲儀器啊，俾大家做份個樣本啊。咁當然唔係淨係攞啲樣本翻嚟睇咁簡單啦，我哋讀科學好多時要講數據啊，即係諗下背後點解啊咁樣噶嘛。咁依家你會見到啲數據，你會攞咗啲咩數據咧？第一，你會知道啲生物嘅分佈啦，拉實米嘅。咁你個米尺咧，一邊就厘米啦，另外一邊就寸啦。咁你講翻厘米嗰邊啦。咁你睇下試下拉唔拉到1米？試下呢個裝水嘅一陣。咁嗱，如果你3個咩我真係睇嘅話咧，知唔知嗰個紅色膠桶攞嚟做咩啊？係啦，3個水樽嘅。知唔知紅色膠桶俾你攞邊個水入去啦？你最叻啊！係啦，係咁咧，咁啊，大家係啦。而家咧，因為呢啲有幾個唔同嘅煲嘅，咁你睇下右上角而家係咪 pH 啦，下邊係咪 degree Celsius 啦？係啦，係嘅話咧就 OK 可以量度。點量度咧？一陣間度呢個嘅地勢咧就其實都要3個同學仔做㗎啦。咁呢啲叫做測距缸啦 ，ranging pole 啦。咁有咩特別咧？你見到紅白啦。係啦，咁紅白色咧唔係俾你遠啲睇到啊，係佢每一個嘅紅白交界，即係呢個位置咧，都係一個嘅參考點，一個 reference point。係啦，你呢度已經係啦，咁我哋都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就留意係咪同地下成90度啦，都差唔多啦 ，OK， 差唔多啦。咁水平尺，水平尺知唔知係邊個啊？你就將佢移到做水平啦。好啦。咁啊，喐條咩咧？喐呢條繩啦。咁中間個陀仔咧，把尺如果已經係喺兩條個波喺兩條黑色線中間咧，咁佢就控制而家你呢位同學咧就要將埋呢條繩啦。係知點樣用啦？而家喺中間位就啱啦。OK， 喺中間位兩邊拉住嚇。係啦，咁所以咧應該留意就係而家呢啲對照點就係第一個紅白交界啦。咁所以睇翻呢邊第一個紅白交界就喺呢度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度翻第一個紅白交界同埋條繩嗰個嘅相差嘅距離啦。撳綠色掣開機，用個字出嚟，用個字。係啦，嗱，有啲同學要撳翻右下角 R 掣。係啦，咁一下有數值，咁你就可以攞個數值啦。好啦，個數值一路跳咁點算啊？一路跳嘅話，佢會唔會有空中嘅等嚟試一試，睇下識唔識用喎？咁啊開機啦！咁唔好講吹啦，吹晒水咁耐。好啦，咁你見到風速風向咧，因為其實每2位佢都冇乜大轉變㗎，咁所以我哋即係總共你成個考察可能就同你度，要有幾次啊？風速風向讀3次就得㗎啦。個好似啲火山仔咁樣，叫咩名啊？火山口嗰啲叫咩名？叫咩名啊？陳志軍。日本粒通常你可唔可以每組俾多一本變㗎？即係每個樣科。咁依家你可以每個樣科都有細個嘅。揾到。黑烏。係啦，黑藤喎 ，OK， 或者佢個正名叫日本粒藤喎啦。
跟住你就揾人度間尺喺上面度嗰個間尺包，由上面整呢好，係啦，攞把米尺度呢個距離。係啦，呢度啦，呢度係0啦。係啦，出發。喂，李建滔呢個咪10米啊？過嚟睇下。係啊。佢哋要去嗰邊啊！原來嗰組都揾個同學去嗰邊揾嚿大約手掌咁大嘅石，我哋擲住個。揾手掌咁大嘅石啊！石頭，幫你撳住。後邊一路拉到10米就放低啦，或者插喺啲沙度。你使唔使拉遠啲啊？唔到。OK 啊。唔係啊，打直過得，唔緊要，冇事嘅。有冇聽書啊？睇下先冇聽。你兩個掛住話呢度啫。你去右邊踩過嚟咯。呢度已經走得埋啦。行過入。溫度同埋 pH。溫度同 pH 係啦。寫咗啦嘛。整定。唔係啊。攞。啱啊。繼續攞。邊組係冇㗎？你前面呢組前面組係啊。差唔遠。就開始就因為呢度開始啦。呢度係0米。嗰個4，所以要。哇！好鬼死平啊！風速2.3，風2.5啊，平均2.4啊，平均2.4，好，見到，去到幾萬啊，幫到。係啦，要知嚟㗎。咁啊係吹南風，去到西南。係咪得兩？我撳㗎，撳2分鐘。我撳咗啦，撳咗。撳下。哇！細粒到。啲咩攞嚟㗎？呢個濕到垃圾。呢個粒藤壺。藤壺係啦，下邊嗰啲咧？呢啲賓螺。係。平滑賓螺。係冇錯。哇！好聰明喎，真係。係咯，好認真喎。係嗱，而家錄緊啊，你有咩要講？快啲講。下次黎俊元好靚仔。下次放多1個鐘食飯時間。係。即係攞個風格。黑咗。
3年細的呢隻咩嚟？呢隻係螺嚟嘅，寄居蟹。係喎，喺呢度已經見到啦喎。咁我哋去夾佢。對阿招先，對招啊，可以唔敢開嘅。俾水俾佢。zoom 近啲。叫咩啊？單齒螺。單齒螺係喎，真係有隻牙喺度喎，指隻牙嚟睇下。係呢個位置。係啦。哇，好生猛喎！就咁影嘅。因為影到想掹佢出嚟，可唔可以掹咗個殼？哇！你咁冇陰光，掹佢出嚟。喂，你嚇走咗佢啦，嚇翻入去。知唔知啊？呢個叫咩螺？係啊，攞個變形插佢對下。係賓螺呢個，條細啲螺啊。賓螺 ，OK。你搖下佢，搖下佢，頂下。篤下佢。喂，出嚟啦！一篤下，塞咗去。啱啱好得人驚啊！影下隻蟹先。好啦，你揾咗隻蟹翻嚟。呢個隻大蟹，放大鏡底下就係咁樣啦。唔知啊，好似蟲咁樣嘅嘢。真係喐嘅嘢，我就去一喐。定係你 focus 緊面頭嗰啲蟲？係啊，係 focus 緊隻青。OK。咁樣？係啱啦，跟住用力啊！留返個位係啦，可以試下啦。係得啦，攞個碟，係啦，放好佢先。將啲殼同啲肉分開佢。係啦，就係攞啲肉出嚟，啲殼。攞啲肉出嚟啦。好似做手術咁咯。係咯。呢度真係殼嚟。OK，得。呢個拎開嗰個殼拎呢個。呢度就見到啲咩咧？個腸可以一邊睇住先，另外同個影下先，靠人啊！影到啊，影到成條腸喎，影到你。好啦，放落顯微鏡度睇啦。啲綠藻啦，係咯，食咗啲綠藻落個肚度，啲便裏邊有啲綠藻。睇埋呢啲啊？